今日我哋嚟開箱 EB03，唔知唔知我哋今日嘅目標係咩啊？女帝哦，佢呢4張都有 special 嘅，係羅賓啊、女帝啊、美音啊，係啊，同埋爛尾都有 special，仲要好鬼靚，即係佢仲有一個傳說中嘅 God Pack 咯，6張都係 special。咁我哋個目標就係漫畫嘅美音。OK，let's go。第一、第2盒開波。好恐怖，全部都係女人嚟嘅。係啊。啲茄喱啡嘅女人嚟嘅。係啊。全部都係女人。係啊，全部都係女嚟㗎。好恐怖。係啊，真係全部都係女，唔係講笑。誒，大媽，大媽之前係啊。要抌咗佢啦，邊個要大媽？大媽後生個樣係咁嘅。我知。小癲，哇！佢咁彈嘅普通嘅 SL 咁靚。係屈得罪女人。係喎，超靚，不得了。Secret。黐孖筋㗎，佢扮女，仲有佢嘅女裝係咪黐孖筋？小癲，羅嘅女裝，你竟然認得出佢喎，黐線！一睇就知啦，就哇！呢個係羅嘅 Secret。咩料啊？點解咁啊？咁都可以當係女人咩？但係我都唔知。哇！微微啊，哇！微微嘅耳環喎，勁靚喎，咩事 ？Elsa 係喎，勁靚喎。耳環係。係啊，耳環就係哇，超靚喎。係啊，嚟㗎。如果佢將個羅擺喺個封面，我真係哇不得了，佢係第3、第4盒 ，Let's go！ 我唔要依盒，我要依盒。哦，點解？轉換咗嘅第3、第4盒 ，Let's go！Yeah！ 咦？哇，耳環嚟㗎！你中咗個大媽耳環。得你啦，總之唔偷你個盒啦。你睇下你，唉，中咗個大媽耳環。抌咗佢交換咯。OMG！唔係啩？點解會中？邊條？大媽嘅耳環不得了嘅，咁多，咁多流分啊！哇，啲女帝嚟㗎。啊屌係喎，咁多女帝喎，哇！我認錯人添，屌 sorry，我認錯人。恭喜你！哇！OMG！俾翻上我啦！俾翻個盒我啊！佢交換咗個盒，竟然有咁多女帝啊！哇，微微頭都有喎，掂喎！你裡面係有大媽同埋呢個咯，係啊，同埋微微頭咯。哇，其實微微頭都好靚喎，係嘛？係啊，但係都唔夠呢張靚，sorry。哇，我見到啦，我見到耳環啦。係邊個？係咪大媽？我唔知邊個嚟。美音啊！哇，美音不撚得了，美音嘅耳環超靚。哇，又金當又美音耳環。呢雙真係靚。不得了，不得了。last 嘅一盒，第5、第6盒啊！希望漫畫喺度出世啦。哇！佢中咗個頭。同一個。係啊，唔係啊，佢得個頭呀，佢得個頭啊，係啊。我又中咗張微微啦，但係幾好睇嘅。I like it。見到張耳環，竟然係孔雀。你都中咗張耳環？呢張係係嚟嘅咩？係啊。哎呀 ，special 都冇出事。哦，出咗啦2張。完啦，抌咗佢啦呢張。唔係，我哋總結下今日嘅成績啦。最好就係呢3張耳環，一張就係微微嘅耳環，一張就係美音嘅耳環，同埋一張金當，即係女帝金當，係啊。咁其他仲有呢2張，估唔到仲有開到呢2張嘅大頭，超靚。好啦，咁今集就係咁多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